其實咁有啲過分。如果你打斷喷兵的動作，那它會繼續摸浸啦，趁機落點攻擊。到時間而家15。破壞3次傷口後，它會解除全能之主模式，出一個大硬直，同時仇恨也會解除。另外，睇好簡單，你老母望下條先。睇人哋玩完之後自己玩 piece of shit。唉，愛很美綠珠寶，有場喎咁快，咩？咁快有場，幾突然。手槍合我係，哇！個拉雞聲真好聽。好撚大，好撚大，算好撚大。直去啊！後面好似唔關，後面好似唔關事嘛，後面好似。係啊，公棒鎖匙咯。但係我哋都冇個火機，都冇個火機喺度。咩冇火機有冇鳩啊？咩啊？佢有個佢拎火機啊嘛，金火機啊嘛，喺度咩？咩啊？公棒鎖匙喎。咩嚟㗎？公棒鎖匙停拖車停咗一場公棒啦，網友。跟住唔係去個宿舍嗰度攞個火機咩？攞完火機再翻嚟。唔係點啊？我都冇火機。個任務就係擺低個火機啊嘛，佢有冇要？咁冇火機點擺低？走咯，好咁冇所謂㗎，留翻下一場嚟咯，OK 嘅。咁我哋照行，因為就係咁依家攞咁多火機冇計喎。spawn 咁偏僻嘅地方，我嚟去工廠啦。工廠宿舍咯，之後入去藥房執下啲樹工具先。其實我想打埋個廢墟咯，我想睇下有冇樹工具佢領埋。我喺藥房真係好聽唱成條，天個阿勁都好聽，個消音嗰聲。我話係啊，特別好聽。天個天個勁好聽。中意焗佢有冇？啊！之前執都唔執，依家喺邊啊？叫係咁執嘅食到。我想執都見唔到，有先得㗎。唔係我唔想執你。開始出唔出？哇！你錯雞啊你！即刻試下先，你有冇呢兩嚿？買唔到我錯嚿。唔係買唔到，我哋買係我哋買唔到。即係買唔到。佢買到啊！我哋係冇資格買啫嘛係。其實一間領完，我可能直搭車走到我哋。係啊。要快啦，跟住之後架車要快走。快啲領完 watch 過去咯，睇下冇水工具嗰種要揾下有冇。AP 6.3。3手槍啊！你要唔要啊？你唔要俾我。衝鋒槍打嚟㗎嘛可以。我而家咪衝鋒槍，同埋我而家咪攞手槍咯。咩人講嘢？望咗眼咯，見唔到咩特別嘢喺度。可能我睇下眼咯。你喺邊度？情報講下你睇。接得嘅，揾到303鎖匙。咩啊？嗰條303鎖匙最接唔答你。咩？廢氣！做咩？Oh my god! This good? Oh, this good 啊 ！This good 啊！我哋可以入去玩啦。即刻着套綠呢卡卡同入場玩。入工廠啦要。入工廠係啦，呢場已經賺咗啦，呢場已經。去埋大廢墟，係咪啊？就直接去工廠度做任啊！工廠係咩？係啊。
夾仔啫。佢女槍指住我，驚嘅我。大爛一隻咯，新爛嗯，一隻經過，大爛廢墟。咩嚟㗎？M2甲你認唔認？ M2甲係咩嚟？冇啩。我冇嘢，炸啲嗰個有記錯咗。誒點行我哋啊？呢度你要去邊啊？你要去宿舍啊嘛？宿舍同工廠咯，入工廠擺嗰個 cam 啊嘛，廠都係喺前面嘅。咁行啦。啊打埋先係有一隻嘢咯，咩嚟㗎？驚我！啱算啦，唔好理佢，淨係行左邊咯我哋。啱。sniper 搭成要嗰隻嘢，好聲嘅呢入邊有 PMC 啊，度，好啊，好聲嚟㗎。出面咯。係啊，我聽到聲。我掉粒嘢出去，得唔得？前面右邊你睇唔到啊，你出咗去先。未打唔到， Grenade 39啊！入唔到嚟我哋。等你唔好突個頭出嚟。我知，我揾個靚啲嘅架槍我唔想俾人咁偷到。我望下先，右邊有人，你睇住對面，你對面，我知啊，嗰個窗口我望得到就係。你對面啊，唔係窗口啊！我操！好危險喎！我後面喐緊，你39啊！寫緊啲咩？啱先有嘢跑過窗口。第一隻麗塔，前面你正前面，我前前面面。屌！呢邊又嚟啦！我知你打個位啦。單咗，差一隻鷹眼，應該啱對面窗口隻嚟。唔係啱啱騎士你睇唔係佢又跑過嚟你呢邊。睇翻右邊，你睇翻右邊，睇翻右邊，睇翻右邊，睇翻呢兩人。應該得呢度入嚟㗎咋，得呢度入嚟㗎。有喺街度。哇！你吞。睇住佢呢啊，有佢呢應該。我知，我呢邊隔住個門口。右邊。單。OK，我哋。 Nice teamwork, bro！ 哇 ，M4 開心仔有收穫。掉緊咗把槍佢，望本就即刻。我屌佢直接穿牆，你要穿住樹葉皮㗎喎。有啲狗喎咁呢嗰兩隻咧係就咁衝埋嚟咧，好啦，好笑啊！度。係啊，所以我等緊企呢個位啊。你望住我得㗎啦，我望住窗口有冇人打我哋得㗎，我哋望住咗佢而家。嗰個60飛彈，開心舒服。邊個佢冇夾嘅咩？佢呢只係傻瓜話佢冇夾。沙鷹有咩執啊？你呢度俾啲嚟喂。會吉。單咗啦。有咩嚟？佢又係打把廢散彈嘅。MP7你要唔要？我攞走佢。MP7
七攞走我攞你見咗 MP7 誒，你要？好借 M80，啱啱冇晒彈。嗯，攞嗰啲嘢先。嗰邊夾攞走埋先。呢個你攞埋彈走。大佬，喂，又係咁你漂移單咗，你褪晒啲彈出嚟啊！褪晒啦你咩彈嚟啊？呢個係，180咯。我明白，掉啲唔係揸支槍。嚇，鷹眼揸兩支 M4嘅咩？鷹眼揸應該打皮下啩？我交華揸兩支係咩事啊？正常得一支主夢嘅啫，佢應該執咗 play 下啲。哦，鳩我兩把食下嘢，你要唔要食嘢？呢個位幾好。出面有隻。唔該。你蘇格我豆豆。佢好似唔見咗隻。你使補下啲嘢食嗰啲啊？我可以撤離㗎啦，我可以。有啲 friend 嗰度啦。係咯，去個工廠嗰度咯。補下先，佢射咗隻腳有冇嚟？哇 M95嚟㗎，屌！快彈，屌你老味！N99啲打都幾狼嘅，佢邊武器嗰啲都。咁樣應咬幾臭喎 ？N99都成日我唔死。我俾手槍打撚死咗啲隻鷹咬。FMJ M88有咩唔同？嗰邊有隻。中指你有冇？拋上嚟嘅中指係咩事？屌 AUG 嘅啫。得咗啲批油喎。我睇啲咩呢粒咩彈嚟 FMJ 咯，我幫你拆咗啦。係啊，嗯，我哋咁樣做大哥。我一堆槍喺度啦，我孭住得，我孭住2把 M4同60飛彈鼓，繼續啦。一把夠啦，太彈唔夠啦。走啦，走啦。好。傾咧，慢慢夾佢啫。唔貪，我都玩塔 top 啊。讀緊我。
飛彈好撚廢，廿飛買唔到。好似係去兒童啊嘛，兒童好似兒童喺右邊。波士嗯，波士唔知。可能有個突然間 spawn 出嚟都唔定。小喇叭開把 M99先，穩陣起見。哇鷹眼你個人工機咁低，你點樣瞄準嘅？佢電到嚟啊嘛，狗個人工機咁撚低，你都可以打死我哋。自動修正喎。因為黐佢線，慢慢趌過嚟先，好黐入。即係後窗嗰度。之前要鳩跑，而家直接行入嚟就得啦。之前好多次都跳入去鳩。哇！咁樣好槍咁木嘅，有黃啊！趌緊過嚟，有啲超重。你喺樓1、2樓一樓開門啊嘛， 144、114。 14。攞啲彈出嚟先，掉把 M 波度，反正佢落咗唔得，入咗嚟先都係。114喺入邊，一邊我哋一間房，hello，有冇需要工具？係講2分大，係文件包。我拆咗啲道具先。WD-40。40我要啊，你係咪咩呢料呢個？哦，呢張咩料？哦，有封信喺度咩料？咩信？咩嚟？有封筆記信。你貼喺度㗎？你掉卡定？邊度？你有冇望？呢度咯，呢個位置咯。喺個紅色杯右邊咯。誒有喎，4G 哦，劇情嘢嚟嘅。有先係咪有咩？出面啦，入嚟啦應該。我講插埋把 M4 先。 The hell? 屌 What the hell? 做咩？戇鳩啊！係我啲指甲係重，打埋 M4 先。戇鳩呢度有隻烏鴉、貓雕、獅雕，黐撚線嘅呢間房。咩料啊？你間房係？你咧？你呢個位咧？呢間房黐撚線嘅。雕像收藏啊！呢度呢度咧有貓雕啦、獅雕同埋烏鴉咯。齊晒喎，我標。咦？屌唔係細支啊，搞錯，係細支啊！細支10鳩幾萬啊！你一定要執。我見到先得㗎。係咪去埋對面？係咪去埋？唔係啊，全部都係呢一層。即係2樓。我303，你要303。我303金鎖匙啊嘛。 303金喺上面咯，樓上咩？呢層咩？對面咯。係咯。
跟住去埋個海關房，應該去埋。 308乜撚嘢繼續用把依家手槍唔得用慣手槍，冇用過手槍啫。我單純係啲子彈多過超重，我啲子彈多到。我 M4 再加埋 MP 嗰把嘢，子彈多滯喎，又係。屋企有冇冷夾箱？有冇子彈槍？有打。冷夾箱有咯，換咗個 GP 幣。係我未睇嗰條箱有啲咩，我跑去對面先。等陣先，我換定白下60飛嘅冷固先，我應該打地底。穩陣起見，換定個咩先？換定個高彈鼓嘅先。我過對面搭馬路。唔會好似你咁7個人企喺度望交喎，應該。報警60飛應該夠數一次嘅應該。而家上緊喺2樓樓梯公天上緊。3唔3啊？想好似冇嘢。好似。攞住呢一身嘅裝備翻到去又冇位，個金庫孖到。咁部機見到超明顯。搭車翻去點？車先。用車先得嘅。好耐冇翻。太多子彈喎！而家身上嚴重超重。Do you car? Do you see my car? 有啊，有卡有卡。我撳車先，定點？不過你跑到過嚟，我都知啱啱撳掣，我冇氣。邊啊？係啊，我啱到啦。點解你唔喺2樓落嘅？我記錯方向，落班啦。有青蛙叫啊嘛4700，都幾抵。呢個門檻要咩唔要讀到有嘅？唔俾你喎。有一個細鏡喺度，你睇下先知。有個細鏡用咯，一定有啊！撕掉，開換狗啊！包啊，撕掉擦撕掉啫嘛。馬有人我 keep 住執嘅馬。我見過一隻喎，依家度。係咁見到馬，執啊執啊，馬係車啦。馬過嚟。你叫邊個媽媽？狗。傻狗。